大家可能好期待有咩股票買下，買呢啲啦，係嘛？都係比亞迪啊、信和啊、長實啊買啲啦，係嘛？買啲2688新奧林。上星期二我 webinar 我都有講嘅，就攞個道指未見到踏入紅區咧，就話美股咧仲有一線生機。咁嗰線生機嘅焦點咧，最主要咧就是美國11月咧嗰個中期大選，你點都要營造歌舞升平啊，營造啲好嘅氣氛啊，或者股市上翻去啊，撳低個通脹。好，大家好，咁今日系2022年嘅8月2号，咁欢迎大家收听今晚嘅宏观视野啊，咁宏观经济先啱啊，咁系啦，咁今日系星期二啦，咁因为咧Eugene 咧今日休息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喺度咧就同阿 Sir 咧就做节目，咁倾下。好，相声报喜。系嘛？喂，今日应间都系啦，要揾阿 Sir 倾啦，因为我见到都有好多部戏本出现咗出嚟。咁啊，嗱，阿 Sir， 我哋今日嘉宾阿 Sir 啦，嗱，我好记得琴日同阿 Sir 做节目咧，阿 Sir 就即系虽然你话喂个市都好似好难睇啦，咁但系咧你又提咗个策略就系叫四两拨千斤，咁啊刀仔锯大树。系啊，咁啊叫大家就试下喺个位个高位度沽下，咁即系 set 好个指示位啦。当然，似乎今日我哋睇到港股嘅表现，呢、這个策略相当凑效啊，系嘛？佢有冇赚钱啦？整啲报喜盘嚟听下先。我话咧唔好理佢，我话唔好理佢。嗯，我话全部都系假嘅，全部假象嚟嘅，系咪？有咩理由你唔理嗰啲咁差嘅数据，包括呢个 GDP？系咪啊？两季都系出现负增长，你话冇衰退，仲要个个出嚟话冇？呢班友仔咧都有啲问题，我话俾你听。即系好似嗰阵时个咧，我讲 transitory 啊，冇通胀，冇通胀，即系啲嘢出嚟咧，死地气啊，盈衰。而家就话冇衰退，冇衰退。我话俾你听，迟啲佢又出嚟盈衰噶啦。但系问题咧，佢未出嚟盈衰，我哋已经斩大头啦，系咪先？咁所以即系呢班你信呢班友讲嘢咧？个个出嚟喎、啊、包括耶伦啊，包括呢个NBER 啊即係最有权威嗰个啊，係咪咁跟住啊鲍威尔啊，连啊拜登都话我冇衰退嘅，咁个都话冇，咁你信佢有定冇啦，咁第一事实摆喺眼前，两季嘅负增长就係技术性衰退啦，係咪？仲有一样我同你讲，过去嗰几十年，当联储局开始加息嘅时候，系有三分之三，有70% 以上嘅情况咧，就系、是、美国会陷入衰退嘅七成。咁你话冇，咁到时即系睇佢点咯。咁你就算冇，你而家都系滞胀啦，系咪？咁你又 ignore 嗰、那个。即系嗰个 BCE 又好 ，CPI 又好，又喂大佬，你就算你个 CPI 啊，而家9.1啊，你就落翻嚟7啊，你都系好劲啦，系咪？系嘛？你 BCE 6.8，你点样落嚟啊 ？Core 啊，4.8，你点落嚟？你都去唔翻你嗰个2啊，系咪？咁全部都系假，跟住你嗰扎 tech stock 个个都喺度吹水，就话佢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我都唔知佢点好，我就讲俾大家听啦。琴日解释晒俾大家听个 Google 啊，个 Apple 啊，系咪 Amazon 啊，全部都唔掂嘅，全部都系唔掂嘅。咁个个都话好啦，因为 Tim Cook 啊、阿 Jace 啊个出嚟就话啊，呢一季会好啊。你话个饼俾我食咩？你俾个官我做都冇用啦，我而家都饿死啦，系咪先？咁所以即係全部都假象，所以呢我就叫大家喂唔好理佢啦，佢点都好啦，你而家你大棍勾落去嘅时候，分钟俾佢夹完又止蚀，勾落去又止蚀，你睇佢业绩，你信你自己嘅判断话啲业绩唔好，你真係沽佢又止蚀，你话你信佢有通胀佢要加息，佢话冇你又止蚀，你话衰退你真係沽佢，佢又夹你，你又有指示，咁起码指示咗三幕先，大佬，就指示多几多镬啊？指示多几次都系
俾人抬出场噶咯。咁我话你唔好理佢，你咧就即系大家咧就同佢赌细啲，赌细啲啊！你 Dow 又好 ，S&P 又好 ，Nasdaq 又好，你中意你就三张都沽晒，每人沽一张，或者你沽拣一样嚟沽。我四两，你话四两拨千斤，其实我就系话刀仔锯大树。嗱，呢啲先系刀仔锯大树。我掟你一嘢先啊，咁跟住你自己识落噶啦。咪你睇睇嗰个道指，琴晚到而家跌咗几多啊，大佬？琴日仲系，琴日仲系329嗰头噶，系咪？而家得325喎。你听你听黄冠一讲，你执咗300-400点先讲啦。系嘛？咁你嗰个 S&P 你执咗30-40点先讲啦。你嗰个 Nas 嗰个 Nas 成我都话啦，哇喺130-129几一仲唔掟佢唔掟咯，咪掟咪中咯，系咪先？咁所以嗱呢啲咪就系、是、呢就系教你哋喺呢个市场里边。所以啲人成日话刀仔锯大树，咩叫刀仔？呢啲咪刀仔锯大树咯。好啦，我掟咗你。嗱，你有机会上翻去我订嗰个位，我咪当冇做咯，系咪？但如果你一个唔好彩，你跌穿咗32000嘅个刀，啊，咁我执你1000点先讲啊，或者1500点啊，系嘛？到时先睇啦，点鬼知佢跌到去边啫？跌啦，梗嘅，我话俾你听啦，啊，咁啊，同埋你而家个局势咁紧张，我都唔知点好啊，饮啖嘢先，到你讲。嗱，咁我哋见到而家即系美股开市咧，其实都系偏弱啦。咁我谂相信由我哋亚洲时段呢一个啱啱阿 Sir 所讲嘅个局势，而家唔知点咧，其实都困扰住亚洲嘅市场啦。翻翻嚟咧，欧美股市开局咧，其实个情况都唔系话太过理想。咁不如我先问咗阿 Sir 啦，即系嗱，我哋见到呢一刻望咧，咁似乎个道指跌幅咧系相对地比较大嘅。咁但系三大指数之中咧，你觉得个道指系咪真系相对比较弱啲嗰、那个，定系会？会唔会系可能纳指会弱啲，定系 S&P 会弱啲咧？其实样都弱嘅，根本就系、是、第一就系点解道指要跌得多呢？因为有好多嘢咧，如果你即系中美之间嘅角力咧，或者系博弈啦，或者系即系交恶咧，咁你有好多美国，譬如你嗰扎你嗰扎系做生意嗰扎啦吓，譬如 Caterpillar 啊，就算 Nike 啊。甚至乎呢、這个保洁啊，系嘛？咁你嗰啲你嗰啲点做生意啫？我都费事同你做生意啦，系嘛？你波音已经唔同你做啦，我都同呢个 Airbus 买啦，系咪？系。咁如果你交恶嘅话咧，呢一扎嗰啲咁样嘅道指成分股咧，一定怼来先噶。都中国费事同费事睬你系嘛？佢叫咗你唔好去，你系都要去。咁我要反制你，唔通我将你架飞机射落嚟咩？呢样嘢就即系讲唔，即系唔即系讲唔去，讲唔上去噶嘛？系咪先吓？咁唯有就系喺大家斗经济制裁啦，咁啊斗经济制裁啦。咁你嗰扎道指成分股嗰扎要同中国做生意嗰扎，你真系好麻烦噶，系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就我觉得咧，就譬如。麦当劳啊，嗰啲真系嗰啲真系唔系好妥嘅喎，真系如果吓，尤其是 Nike 啊呢啲唔买你咯。好啦，咁你所以个道指就跌一份。你好啊，咁你话个 Nasdaq 系点样咧？个 Nasdaq 明明话加息啊，你话听，如果你交恶嘅时候，第一你交恶嘅时候，你首先你同中国买嘢啊，你要可能佢话你要用人民币嚟结算。即好似俄罗斯咁，你要买天然气啊嘛，买石油啊嘛，用呢个卢布嚟结算咯。咁你而家用人民币嚟结算，你冇人民币，你买人民币咯。如果唔系，我唔卖俾你咯，系嘛？大家揽住咯。你个通胀嚟嘅，你的通胀嚟得劲定我啫，系嘛？咁你要大选定我要大选啫，系咪？咁所以咧喺个 Nasdaq 嗰度咧，个个咧就以为啊冇事啊。Nasdaq 可以顶得住啊，顶咩得住啫？你嗰扎有个个喺度欲盖弥彰，明明啲业绩系唔好嘅，吓、啊、个老细出嚟话好，咁你个个买又好，咁你话会唔会加息咧？一定加噶啦，鲍威尔话俾你听，九月可能会加0.75啦，系咪？咁你即刻加就变咗3厘几噶咯，咁你嗰扎好敏感嘅 tech stock 会系好定唔好咧？跟住你嗰扎譬如你系电商又好，你系手机又好。如果我反制你个 Apple， 如果我反制你个 Apple，
唔用大陆唔用你 Apple， 你真系好大镬噶，系嘛？嗯，系嘛？啊，咁啊，仲有你嗰个 Google， 系嘛 ？Google 你根本就已经系即系残下残下噶啦，已经系嘛？咁、嗯、所以你一加息嘅时候，呢啲扎嘢系好定唔好，你自己去谂啦。仲有个美国嗰度，你又即系仲有欧洲嗰度。又對住俄羅斯，俄羅斯都出聲啦，喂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搞咁多嘢即係自己有麻煩啫，即係擺到明出嚟撐嘅，啊，好啦，咁你而家睇到啦，係一路懟落去嘅，好啦，咁你嘅 Nasdaq， 你以為好好，可能佢一嘢懟落去嘅時候，咁你個 S&P 係點好咧 ？S&P 五百裏邊有道指成分股，有 Nasdaq 嘅成分股，咁你 S&P 一樣係唔好嘅，啊，咁好啊，你而家。道指跌 1%， 嗰个期货跌 1%， 咁你个Nasdaq 同埋呢个 S&P 系跌少啲，系 0.7%， 但你一阵咪你咪睇下咯，跌咗怼下怼下怼下怼上瘾噶啦，嗯，啊或者买咗嗰啲，哇去到一个又好似一个 trigger point 咁，哇系不如我哋斩头走啦，咁啊走，咁点好咧？我咪叫你刀仔锯大树，冇错啦啩，起码一晚都赚咁多钱啦。嗯你报啲起俾我听下啦，边个够胆叫你怼啦、啊？真系琴晚，除咗我黄冠一系嘛？嗱系啦，咁啊，所以呢个都即系阿 Sir 琴日都有一个比较详细嘅分享，即系佢对于个策略啦。咁当然今晚大家有啲咩都可以再问嘅。咁但系如果有报起盘嘅，即系都呼吁大家即系可以 send 你嗰啲报起盘入嚟。嗱咁啊，阿 Sir， 咁当然啦，我谂今日嗰个事件嗰个焦点咧，都放咗喺佩洛西啦。究竟佢会唔会去台湾呢一个访台嘅情况啦？嗱，咁啊，似乎而家我望到嗰啲嘅报道咧，咁啊都系偏向就系佩洛西系去紧台湾，应该差唔多可能有机会着陆噶啦。咁嗱，咁嘅事件就发生咗啦。咁后续你啱啱其实你就讲咗，真系中美交互之后对可能美国企业嘅影响。咁但系而家我哋就再推翻前少少，而家即系佩洛西真系去咗台湾咁。咁一定令到中方係非常之不滿啦。咁其實已經嗰啲外交人員其實都已經係進行緊一啲嘅，即係叫你話罵戰又好咩都好啦。咁但係個情況而家會唔會算係今年其中一件黑天鵝嘅事件咧？阿 Sir 呢件你都唔可以話黑天鵝嘅，你可以講係灰犀牛啫。哦，灰犀牛係咪？咁、你明知佢係要搞你嘅，睇下咩方法搞你咯。原來揾個八十幾歲嘅。嘅老大婆嚟搞你咁就搞你咯，搞你咁咪点啫？我系要飞佢咁点啊？你够胆同我做啲咩嘢？嗯，但系呢个曹远巴摆姿态定咩咧？唔系啊，唔系摆姿态嘅问题啊，即系大家可能即系你哋 OK， 你哋点谂咧？你话即系你哋作为一个投资者又好，做一个平常即系一个普通嘅市民又好。作为一个旁观者又好，作为一个研究员又好，咩都，你点睇呢件事呢？你点睇呢？系嘛？好啦，叫你唔好去，你又去，咁我已经三番四次叫你唔好去嘅，你系都要去。因为大佬你唔去，你话叫咗你唔好去，你话咗系要去，跟住喺闪闪烁烁咁样闪啊！喂，大佬你系美国嘅第三号人物嚟嘅。你去咩行程咩都好，你都话晒俾人听。喂，我而家咧就去旺角，跟住咧我就去呢个沙田跑马啊，跟住咧我就去呢、這个三门仔食海鲜。你讲俾人听嘛，大佬。大家好，我系黄冠一，个个都叫我黄 Sir 嘅。啊！而家 join 我嗰個 patron 咧，就可以率先知道我獨家對市場嘅分析。patron 會員將會享有專屬限定內容，每星期嘅獨家影片同文章，為你分析全球投資市場，仲會以宏觀角度對股市、外匯、債券、商品、資源等市場作前瞻性嘅分析。每月直播，我会同侯天同师傅轻松畅谈环球经济同玄学嘅知识，仲可以用会员优惠价参加我嘅 webinar。少少嘅付出，随时为你带嚟意想不到嘅回报，立即join我patreon啦！